食住其實差唔多，廣東旅遊更超班。大家好，我係廣東旅遊健仔，團號 BG-Z026，交叉 S， 貴雙乾母親節探訪肇慶侗寨加埋黃都侗寨，想非遺侗族大歌篝火晚會，觀看唐安梯田頸面奇觀，三省連遊5天，純玩不購物，絕無加油嘅。我哋行程嘅特色安排呢，亦都有翻我哋嘅最高禮儀，親臨探訪黃都侗寨同埋肇慶侗寨嘅安排，亦都係臨近翻我哋嘅母親節啦，都係特別安排翻咗我哋嘅黃都非遺嘅侗族大歌篝火晚會嘅最高禮儀呢，亦都係有翻我哋嘅黃都侗族嘅合龍宴，以及包含咗我哋三省連遊嘅景點呢，都非常之豐富嘅，亦都有翻我哋湖南最美神秘嘅侗寨肇慶侗寨，天下第一侗寨，國家地理雜誌推介咧必去打卡嘅一個鄉村嚟嘅，亦都參觀到我哋世界最大嘅丹下蜂叢，親臨感受萬座丹峰雍翠華的魅力嘅萬佛山。咁除咗我哋嘅行程嘅安排景點豐富之餘啦，我哋嘅用餐咧非常之具有特色嘅，例如我哋去到桂林咧都可以品嚐到我哋嘅桂林米粉宴，去到湖南咧亦都係可以體驗到咧我哋嘅湖南本幫菜宴。去到貴州，亦都可以品嚐到我哋桂味嘅酸湯魚宴。除咗美食之餘啦，我哋嘅公司亦都係非常之細心安排咗一個我哋嘅東西巷午餐自理，裏面亦都有好多我哋當地嘅美食特色可以進行自行嘅選擇去品嚐，非常之唔錯嘅。包括咗我哋嘅酒店嘅安排啦，都非常之好嘅。入住嘅酒店呢，亦都有住到我哋3晚嘅4星酒店，1晚嘅5星酒店。如果呢個行程覺得非常之吸引你呢，亦都可以帶埋各位親戚朋友一齊嚟我哋廣東旅遊報名啦。